記開咗咁多年，都已經似係春風里嘅飯堂。我哋炒嘅都係街坊中意食嘅家常菜。小炒黃油雞咕嚕肉，呢個就係我哋嘅3星名廚安保羅。其實我哋做廚嘅咧就冇咩忙嘅，就係望嚟食嘅人開開心心。其他嘅咧就唔好理啦。唉，兩位阿哥唔好阻我做生意啊！嚟自法國米芝蓮3星大廚，嚟自後面出記滿天星大廚。咁大隻鑊算唔算犯規啊？我會用我嘅實力證明俾你睇，春風里嘅一間小店都可以出食神。施主，你係咩人啊？為食鬼。